佢孫淑梅有嚟見工㗎，係33咩？仲嚟見 receptionist， 30幾歲都有問題嘅話，你啲40歲咪炒得？草根港女揾到份筍工，偏偏得罪咗個惡死女上司，攞錯咗佢部手機，仲攞埋佢條命。係你用山寨手機，我知點會電死㗎嚇！原來你唔係鬼，你只不過一堆老田波。唔怪之你唔驚同見啦。你呢度做咩？兼設計部行政經理。有呢團老電波教路，身份3級跳。1年前係一個唔適合嘅人嚟咗一個唔適合嘅位，今日係一個適合嘅人嚟咗一個適合嘅位。做行政經理要有氣勢，行路要腳踭落地先，有咁大聲得咁大聲，等全世界都知道你翻出嚟。你個 Michael 啊！終於撞翻個男神，可惜神女有心，男神冇本心。女人唔喺身邊咧，啲男人就身痕㗎啦，斜花入閘。哇喂，冷靜啲，冷靜啲！真係估唔到呢個蜘蛛精唔係一個普通嘅蜘蛛精。我發覺就識咗你之後咧，硬係好多嘢都好似好巧咁嘅。你換咗衫啊？得唔得？幾好啊！真係不愧貴於底啊，係嘛？點解你成日自言自語嘅？即係唔識你咧，仲以為你係傻噶？你咪串我啊嘛！你雙目含春，面泛桃花。琴晚係咪同你 kiss 咗㗎？吓？你自己唔知嘅咩？每次我需要人幫嘅時候，喺你身上面我都感覺到一千，但係你平時嗰種跳脫一啲都唔常見。上身上出禍，2個女人分一個身，但係一個男人又點樣分？你明知 Michael 中意你嘅，你係吊住佢，又抱住佢同 Hugo 搞到亂晒龍，有乜問題啫？你今晚上我身喺 Michael 面前屈我，你只不過係我替身。如果冇咗我，你對於 Michael 嚟講係 nothing。你一先真係假嗰個啊！我翻嚟係見你㗎。我係知道發生乜嘢事嘅。孫淑梅同你係2個世界嘅人啊！喺你嘅心目中，我永遠都係佢嘅替身。最愛你嗰個人唔係孫淑梅啊，係我。情呢樣嘢咧，玩唔過㗎。如果你能夠幫 Michael 如期完成呢個 project 嘅話，你會額外有一筆花。呢棟嘢起唔起到嘅咧？就算佢阿摩嚟變成灰都好啦，都唔關我事。我唔會再俾佢哋傷害你。一時貪心，冒險保旺，點知太瞓身，自己起唔翻身。除非有奇蹟出現，我可以遇到你，就已經係一個奇蹟嚟。我走啦。鬼都開 OT，有冇騎呢啲啊？人鬼3個戀，爭到絕你，笑到肚亂。鬼同你 OT。